今日咧晏晝呢一堂第一堂咧就係青年事工嗰個嘅訓練嘅介紹。咁咧我就係實習部主任啦，亦都係青年事工嘅一位負責嘅同工啦，鄺偉志傳道啦咁樣。其實咧我哋喺我哋短宣中心咧喺咁多年裏邊咧都有訓練一啲嘅青少年啦或者青年啦嚟到報道嘅。咁大家咧可以左右望下咧，大家後唔後生啊嚇？你望下隔離左右嚇。咁你話我聽嚟有咩關係啊？我都唔係青年啊。咁但係當中咧亦都有好多係青年，係咪嚇？咁其實咧我先會講講咧，今日過往咧好簡單俾啲相你睇啦。究竟我哋係點樣訓練青少年，以及咧我哋有一位嘅弟兄咧會作見證啦，透過佢見證咧嚟到去講下究竟咧即係點解佢會有個負擔啦嚇，嚟到去做一個青年嘅報導者啦。跟住咧我會講下咧，即係其實係一個代禱嘅事項，就係請大家咧一齊去參與同埋祈禱。其實呢個青少年事工唔係淨係短宣中心個負擔，而係我哋睇到好需要更多嘅青年人咧嚟到投身呢個報導嘅事工。咁咧其實咧大家你都會有一啲嘅青年嘅朋友啦嚇，或者你係教會嘅負責人也好嚇，或者係你有啲嘅仔仔女女啊，其實會唔會諗下嚟到使佢哋咧成為一個青年嘅報導者咧？咁你可以睇下啲相啦。其實我哋過往咧每逢暑假咧都有啲青年嘅訓練嚇。我哋咧就個訓練咧唔係淨係教佢技巧嘅，係會不單止係講個技巧，更加係會講咧佢哋嗰個靈性。所以我哋咧會有組會啦、祈禱啦。咁以前咧都係比較多係一個密集式，一個禮拜、兩個禮拜，甚至一個月。咁其實咧我哋一方面就教導，一方面又傳授技巧，亦都咧有唔同嘅多元化嘅一啲實習嚇嚟到俾佢哋。咁呢個係前年嘅相啦嚇，一個多元文化嘅巡行啊，向一啲咧南亞裔啊多元文化嘅群體，其實香港咧都有好多咁嘅群體話，我哋用唔同嘅方式咧嚟到去接觸佢哋嘅嚟到推動佢哋同譬如呢個伯伯去傳福音但係咧亦都咧會透過一啲體驗啦，使到佢喺各方面咧去認識其實身邊好多人係好需要福音，廣場報道啊，公園報道啊其實好多報道啊。反為咧唔係話去做咩報道，而係我哋係帶佢哋嚟到去體驗、去經歷點樣嚟去傳福音。呢一個咧其實係我哋訓練嗰個重點。即係你話你自己去啦咁樣嚇，但係其實最重要咧就係佢真係因為青少年咧可能係唔係咁容易去掌握去同人去傾談，或者佢都好需要咧嚟到被拉著嚇。或者佢哋要持續點樣持續咧？其實係好需要咧，有更多嘅即係學兄學長啊嚟到帶佢哋啊嚇。咁其實呢啲嘅報導，唔同嘅報導咧，都係展現緊呢樣嘢嚇。咁你可以睇下啲相嚇，旺角街頭報導啊，或者係我哋同一啲機構啊、工業方團契去探訪啊，俾佢去體會啦，去書展啊，同一啲嘅出版社合作，喺書展同人做問卷去報導啊咁樣嗱，咁就不一而足嚇，有好多唔同嘅體會啦，或者透過啲攤位嘅遊戲去接觸佢嘅朋友啊等等啦。嗱咁咧就其實我哋都越嚟越多嘅即係唔同嘅報導嘅合作關係嘅。其實咧我哋就收到一啲嘅需要啦，咁有啲嘅中學咧都揾我哋一齊去訓練啦。所以其實呢一段時間咧係進行緊一個為期即係前後係4個月嘅訓練。咁有啲中學咧就夾埋一齊，咁我哋咧就去同佢哋訓練報導啦。咁有陣時咧就俾人一個錯覺咧，我哋淨係做一啲陌生人，其實陌生人係好重要啦，亦都係佢要突破嘅地方。但係咧呢個報導訓練咧更加係咧點解要拉咁長咧？就係要去喺佢嗰個嘅同學嘅層面啊，佢嘅家人嘅層面啊嚟到去一路去跟進佢咧點樣去即係領受呢個即係福音嘅使命，就唔係淨係話陌生人我就做，其實佢日日接觸嘅同學，其實嗰啲係最難做。咁我哋咧就嘗試去幫助佢㗎。咁當然啦，有一啲即係報道嘅訓練啊，出隊實習免不了啦，好多嘅小組嘅討論啦或者上次咧望道號呢隻嘅福音船嚟到當中咧，我哋又加強佢嘅體驗啦去俾一啲機會佢哋咧係接觸唔同嘅人啦，透過望道嘅訓練嗱。咁去翻咧就係其實我哋喺今年或者咁講啦短宣中心咧呢2-3年啦，我哋就好想咧
使到呢個訓練咧去深化，即係嗰個嘅青年佈道訓練。所以咧，我哋就開始咧有一個比較長遠啲嘅一啲嘅延續啦嚇。咁我哋除咗每年嘅暑假去做訓練之外咧，我哋會成立咗一個叫青傳行動組啊。咁咩叫青傳行動組咧？咁其實咧我哋諗出嚟嘅個名，即係話青少年傳福音，亦都係一個青傳一樣嘅一班青年人咧嚟到去見證嚇。咁我哋就招聚翻咧以前訓練過啦，或者係一路嘅我哋訓練嘅人。咁會每個月去出隊啦，或者係訓練啦。譬如呢度咧，咁就去一啲社福機構一齊透過派米，透過咧去探訪，咁樣嚟到接觸佢哋啦。或者係望道號嘅報導啊等等。其實我哋一路進行緊嘅。咁我哋希望咧透過呢一啲延續性希望繼續嘅去鼓勵更多青年出嚟傳福音。咁我將時間咧就交俾咧南屯門平安福音堂嘅郭子峰弟兄嚇。咁咧佢就會同我哋分享咧佢嗰個體驗。我叫郭子峰啦，我就翻南屯平安福音堂嘅。就係啊，頭先你已經見到咁多張相啦，就其實都知我參加咗好多次報道啦。但係其實我自己諗翻，我初中嗰陣時其實都冇咁強嘅心去報道嘅心智，都唔好咁強，直頭可以話冇添。因為我覺得即係你見我一企出嚟好似好勇敢啦，但係其實我嗰時好細膽，好膽小，即係逐啲講句成隻鵪鶉咁啦，就即係冇膽啦，又自己口才又唔好喎，即係要同陌生人去講福音，我邊度講咧？即係食螺絲又食到窒下就得啫，但係我要講翻完整福音點講啊？我唔得嘅，咁有啲口才更加叻嘅，咁佢哋去講啦，咁樣結果我就喺教會裏面混咗幾年啦，真係冇傳福音啊，冇成啦。但係直至有一次，我見到一班弟兄姊妹，佢哋真係好有心地去為神去工作啦，參加好多唔同嘅報導啦。即係我覺得我自己都好愕然啦，即係認識到佢哋都覺得好愕然，點解佢哋有一個咁嘅心智嘅咧？之後我就去諗翻我自己究竟係咪真係冇呢個能力啊？定係話自己唔去運用呢個能力咧？咁結果我就去參加咗個望道號嘅報導啦，就喺當中裏邊就發覺原來我自己唔係冇呢個能力嘅，原來我自己都可以做到，都可以將一個完整嘅福音去講出去俾其他人聽嘅。咁分享下我喺出隊嗰陣時嘅經歷啊。喺當中有一次出隊嗰陣時，認識咗一個弟兄啦。原來佢係返石安教會嘅喎。咁你都知石安教會係異端啦。咁去後期同佢傾下咧，就當中同佢講翻一啲啦，石安教會同我哋正統嘅教會嘅一啲分別啦，即係石安教會係點樣啊？我哋教會嘅純正信仰係點樣咧？同佢講翻啦。但係好感恩就係神都俾佢有回轉咯，佢願意離開間石安教會，而家喺一啲純正嘅教會裏邊喺度建立緊佢自己生命啦，一個好好嘅弟兄啦。咁但係我發覺我自己啦，即係出咗咁多次隊之後，覺得原來自己真係有啲不足嘅喎。即係雖然自己有個心啫，但係原來有啲技巧上啊，咁樣各樣嘅嘢，原來都有自己不足嘅時候。咁我就去參加咗短宣中心嘅一個晚清嘅課程啦，即係一啲夜晚兼讀嘅一啲課程啦。喺當中能夠諗住傳福音上面更加好裝備自己，為神去使用啦。咁其中一次晚清都會有一啲出隊嘅活動嚟嘅。咁其中一次嘅出隊咧，佢認識咗一個外國一個國內嘅同胞啦。原來呢個國內嘅同胞佢係第一次接觸基督徒，我嗰刻真係有少少愕然，就話雖然話聽又聽得多嘅，聽就話有啲人真係成世仔未見過基督徒，我聽又聽得多，但係原來自己親身第一次接觸都有啲愕然，都係有啲如果自己諗翻，如果當時唔去接觸唔接觸佢嘅，咁佢到幾時先可以再接觸到基督徒，可以再聽到呢個信仰呢？咁我覺得唔單止自己覺得真係有一個責任要去傳多啲福音俾一啲原來真係呢個世界上有一啲人真係未聽過福音原來。咁最後咧，我想講喺呢個晚清嘅課程學習當中咧，自己有啲體驗啦。就係原來究竟每一次出隊有人去決志相信耶穌，咁呢個係咪一個好好嘅出隊呢？
或者咁講啦，如果當時嘅出隊冇人決志嘅，咁呢個出隊係咪唔係一個好好嘅出隊呢？咁我發覺原來出隊咁多次啦，同埋喺個晚清嘅學習當中啦，原來係如果當然有人決志嘅，當然呢個係最好啦。但係如果你令到一個人本來好抗拒基督徒，聽你咁講完之後，聽你分享完之後，佢對基督教冇咁抗拒，又或者佢對基督教冇一個認識嘅，或者對基督教冇乜興趣，但聽完你分享，講完你嘅見證之後，對呢個宗教好有興趣，甚至想認識更多嘅，咁我覺得呢一個絕對係一個好好嘅出隊咯。咁我分享係咁多啊，多謝。